我係2C 班嘅吳奇穎。我今日會教乘法交換性質進階版。而家有6支水筆，就係3乘2係等於6。而家係2乘3都等於6，但係1乘6嘅佢哋嘅結果都係一樣，但係呢個唔係乘法的交換性質，因為只有兩個乘法相同時交換才能會成立。